嗱，香港好多嘅新樓咧，係淨係得英文名冇中文名嘅。啱啱咧，我哋前特首阿振英哥英哥出聲啦，就話啦，哇！而家香港好多樓盤，有啲發展商扮高檔真係要好似鬼佬咁，嗰啲英文名冇中文名嘅樓盤，好似感覺上好高檔吸引啲咧以中國內地嘅買家為主嘅。咁跟住就話咧，明明係個銷售對象係中國人，咁點解會冇中文名咧？點解要扮高檔咧？跟住都有講嘅。就話咧，你哋都睇到啦，好多地產代理同埋地產公司嘅職員根本啲英文都唔 Q 掂，你連個名都唔識讀改到咁嘅名玩咩？即係佢話唔合格個水平，但係又偏偏咧要改個英文名，發音都唔準，即係見唔得人咁即係奇怪啦，即係咁啱嘅，咁好多地產又真係唔係讀好多書嘅，咁但係又咁講，而家好多名係法文嚟添香港啲名，咁你未識英文都未必識法文係嘛？咁即係有啲實在係啲地方名都好偏遠下，你都未必知道咁當然啦，嗱你問我，首先咁講，我就見到咧好多網民就鬧振英哥嘅就話佢咧好多事點咁嗰啲，但係我自己戴咗頭盔先，其實我就不嬲都撐阿 CY 嘅因為點解咧？佢以前做特首嘅時候咧，嗰啲限奶令嗰啲全部我都覺得係好及時嘅，同埋好有針對性嘅咁當然冇辦法啦，咁時不與佢啦。咁佢而家講嘅嘢，其實你問我覺得佢一路發聲都有道理嘅，呢一個都係好有道理嘅。其實因為而家即係呢幾年有啲樓盤有啲發展商咧，好中意淨係嗰啲無厘頭嘅英文名嘅，真係有啲無厘頭嘅，真唔好介意即係你話我都係咁話啦。咁我都唔知你嗰啲明明香港地方，你又搞到好似搭的士都唔識得去嘅例如可能即係我冇偏頗㗎，即係講緊英文啫，應該收翻，即係唔好頭先話咩無厘頭嗰啲例如可能你將軍澳某幾個樓盤啦，咁我唔開名啦，費事就得罪人啦，或者深井某啲樓盤咪深井掃管笏啦，某啲樓盤啦，你上網睇啦，我唔講啦，係費事得罪人啦，係咪先？咁但係真係你講嗰啲我知咩法國風情意式風情我明但係呢度香港嚟㗎嘛，或者元朗啦，某個好大型嘅發展商有好多個系列㗎啦，係咪先？跟住有 Mid 啦，跟住有 Grand 啦，跟住又有 West 啦，揸個咁樣嘅字啦，咁嗰啲咁你諗下真係又係嗰句好奇怪㗎嘛，好亂啲人，因為點解同一個名喺拗頭又有，喺元朗市中心又有，喺天水圍又有，例如有個璽字嗰啲系列啦，其實冇中文嚟嘅，不過咁嗰個講多咗啦中文都好多地方有，啟德有咩同係都亂嘅，不過英文更加亂係咁因為我以前就係住嗰度嘅，咁都覺得令到啲的士佬咧成日鬧我嘅，邊個你講緊邊個咁嗰啲咁樣好難。即係容易去錯地方㗎嘛，咁所以你問我咧有啲人就話係咪要扮高檔咧？咁我覺得係嘅，講英文名係型啲嘅，有時即係你諗下，如果五哥淨係得個英文名喺香港，梗係型啲啦，冇中文名係型啲㗎。咁但係唔會咯，即係我覺得名嘅嘢有啲當然有啲有個人覆佢，我見到有個地產代理商覆佢咧，地產代理公司覆佢就話因為香港好多樓盤名都用過啦，咁所以咧就冇晒新意，咁不如整下英文名啦。咁我諗都係其中一個方向嚟嘅。不過又咁講你可以好簡單㗎啦，例如你喺嗰個地方嘅，咪叫翻嗰個地方嗰個名個街道名咯，好似以前嗰啲北京道1號，咪北京道1號咯，咁咪得咯。其實仲好記啦，係咪先？咁點解要搞到咁複雜咧？我真係唔明即係或者以前嗰啲咩大廈、咩花園咩城咁咪好咯，咁咪唔使搞到咁複雜咯。咁但係啦，賣樓係要噱頭嚟㗎嘛。其實呢個風氣其實唔啱嘅，政府係要管嘅。好似以前嗰啲跳層咁樣即係我哋阿四叔即係跳層跳到爆㗎啦，喺西半山某個樓盤38去到68咁樣，即係88咁樣都得㗎啦。政府唔管，就正發展商梗係要轉空子啦。佢為咗賣樓啫嘛，佢理得你死係咪先？佢理得你點佢為咗賣樓係可以去到好極端嘅。香港其實呢一個英文名已經唔係好極端㗎，有啲樓盤係同一個樓盤分開2期，可以一左右唔同名都得㗎，或者3期都唔同名都得㗎。咁到時寄信寄邊期咧，我都唔知因為點解佢為咗去宣傳嘛，或者第一次或者咁講，佢第一個名第一期賣得唔係咁好，唔老禮嘛，第2期改個名咯，係咪？試過
得喎，咁咪下次再用依招咯。咁其他發展商見到咪有樣學樣咯。喂，你改個名，重新又開始記者招待會咁樣，啲記者又幫你出報紙啦，又好似同一個項目咁樣洗底咁樣，好似啲人咁咯。即係你問我好多人都好中意改名㗎，係咪？唔順咪改名咯，或者爭人錢咪改名咯。發展商都差唔多啫，賣得唔好咪改名咯，或者想再賣好啲咪又改名咯，或者想宣傳博宣傳咪又改名咯。呢個其實同英文名淨係得英文名改樓盤咧，我覺得同樣地政啊都係要注視下嘅，因為呢樣嘢關地政事嘅。因為點解咧？你改名或者預售樓花同意書個名其實都係地政管噶嘛，應該啦，我冇錯嘅話就應該係地政嘅人員去管嘅。咁所以其實係咪需要好似跳層咁樣嗰啲樓層跳級咁樣管一管咧？有時又唔好太過分咧，係咪啊？無啦啦整啲咩莫內啊咁樣嗰啲啊，講中文啊、英文嗰啲有啲九龍塘嗰啲樓盤咧，費事啊俾人話我水平低啦，唔講嗰啲法文啊、英文都唔好講啦，淨係講中文咁就唔會水平低啦，俾人笑。咁但係個重點啊，在於真係好怪啊！即係你香港地方，唉，真心講唔好笑啲地產，唔好笑啲發展商英文差啦。你搭的士啊，啲的士大哥好多當然文化水平好高嘅，但係大部分普遍嘅的士大哥文化水平修養應該冇咁高嘅。咁嘅情況之下，喂，你都要翻到屋企為先啦，即係常理嚟嘅啫，大佬。你住嗰個屋苑翻屋企都唔知點講，係咪？咁啊賴嘢啦，當然啦，即係網民講嗰啲英文名嗰啲樓盤咧。我都有揸出幾個嘅，咁所以我都覺得奇怪㗎，真心講啊。所以你問我改唔改咧，都要改嘅。即係一個屋苑有幾個名，或者淨係得英文名冇中文名，咁係應該要大家諗一諗，係咪要改善一下呢個情況，唔好俾佢越嚟越走極端啊！